各位好，我係阿 Ben 啊。今集咧會同大家睇一隻咧非常之有獨特格調嘅 Omega Seamaster 手錶啊！呢隻手錶咧非常之靚仔啊！一眼望去咧，你就會俾佢個全黑色咧吸引到啊！因為咧呢隻錶咧，無論係錶殼啦、錶圈、中間嘅波浪紋理錶面、錶冠啦、派閥啦，都係用咗呢個黑色嘅陶瓷精製而成啊！非常之有獨特格調啊！嗱，而指針啦同埋時錶啦，都有呢個咧新穎嘅碳灰色夜光塗層就處理咗，咁啊成個造型咧就會做咗一個咧一氣呵成咁樣咧做咗個 all black 嘅效果出嚟啊，咁啊 black 嘅效果出晒嚟啊。咁錶帶方面咧做咗個黑色嘅橡膠錶帶啦，咁啊錶扣咧做咗個陶瓷針扣。嗱，呢一隻錶嘅型號咧就係21924420010003啊。呢隻錶嘅直徑咧係43.5mm，厚度14.5mm啊。咁啊，重量方面咧達到114個 gram，用咗呢個 Omega 8806嘅自動上鏈機芯，經過呢個天文台認證，有55小時嘅動力儲存啊！而家呢隻錶嘅官方定價咧係74,700啊，阿 Ben 而家咧折咗咧56,000左右啦，咁就可以攞到啦。呢隻咁獨特型格嘅 Omega Seamaster 手錶啊，有興趣嘅錶迷真係要嚟我哋門市睇下實物啦。咁啊，今集嘅介紹去到呢度啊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